大家好啊！一齊玩鋪數獨啦，2.89%好似都幾低下噃。我哋照舊做咗啲 lock candidate 先啦，唔使咁心急嘅，慢慢睇啊。睇下今次係有啲乜嘢難度等住我哋啦。OK，頭先有啲 single 啦，我覺得望下依度啦，173、1317，可以即係 triple 啦，可以刪除晒依度嘅17同3。我哋做咗先啊，3跟住1。跟住就見到68啦，可以刪除依度嘅68啦，因為佢係 matching pair 666 888，哇！刪除咗幾多嘢啊，係嘛？繼續啦，繼續咧就見到個6啦，就係個 single。咁5就呢度冇乜嘢啦。咦？但我見到。因為其實我而家會望埋咧，就係一個 hidden 嘅 matching pair。依兩個500就淨係喺依個即係依兩個 cell 度有啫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剩翻嘅就係5同8啦。500 hidden 嘅 matching pair 都唔難睇嘅，其實4，不過要小心咯。睇啲叫做basic 嘢嘅時候咧，就最緊要小心，同埋唔好諗太多嘢咯 ，focus 去睇翻咯。OK，完咗第一重啦。9，我都幾相信呢個9係有啲嘢可以做下嘅。嗱 ，strong link weak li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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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rong link。所以咧我可以刪除依個9啦，因為一係依個9，一係依個9，依個係一個 exchange。所以咧依個就係9啦。OK，冇其他啦，就咁。繼續啦，8都冇嘢嘅，7都冇嘢，6 7 6 OK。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hidden 嘅 matching pair，因為咧7同6咧淨係喺依兩格。又照舊啦，剩翻嘅就係7同6啦。OK，好，咁又變翻個 number mode 先。OK，hidden 呢個唔係呢個 lock candidate 啊，呢個 lock candidate。OK，再去3冇嘢。2有個 single 啊，咁呢個都係 single 啦。single 完之後就冇啦。1咧，1冇特別。又去翻9啊嘛。9而家見到啲 single 出嚟，應該可以完得晒啊！我覺得 single。OK， 的而且確係完晒啦。我見到呢度148，咁即係呢個係2咯，因為會刪除1同8啊嘛。2都係 single 嚟㗎啦。完埋個2啦，咁就去翻個8咧。呢個係 lock candidate，所以呢個係8，因為我會刪除呢個8，就剩翻呢個8啦。就仲有冇啲咩啊？睇下先。8冇啦，去啦。7都好似冇乜特別噃。
OK，五就應該可以完得埋啦，因為咧有個 single 喺度完埋。四你都見到有 single 啦，single 仲未完到，但係唔緊要啊。立到個三都係有 single 嘅，咁啊去翻個四呢度又有 single，跟住咧就逐個嚟啦。呢個七啦，呢個八啦，七啦都係啲 single 啦，single。全部就喺度點啦。好，八，依個都係 single 嚟㗎。OK，咁啊隔離有個六啦，咁我哋做埋佢。咁啊仲有個一喺度噃，都係點啲 single 啊。六又喺度啦，咁呢個都係六嘅 single 啦。點咗之後係啦，呢度都有 single 啦。咁啊翻嚟三啦，跟住一又係有好多 single，我唔圈啦噃。OK，呢個都係 single 嚟嘅，小心啲就見到㗎啦。好，去翻四，應該大家都見到個 single 啦。三又有啦，咦？好似可以完晒咁喎。嗱，呢個都係 single 吓，咁即係其實佢個難度位係嗰個頭先嗰個 chain 啊，X chain 啫喎。咁 X chain 就唔難啦。哦，的而且確完啦吧。咁啊，相對簡單，一個 perfect winner。咁啊，好啦，拜拜。